大家好，歡迎嚟到窩廉嘅先。今日係2025年嘅8月21號啊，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今集咧想講下，探討下吓，因為咧趙國雄有個訪問啊嘛，話咧啲發展商爆啊大鑊啦，麻煩啦，長實咧有能力會幫啊，諸如此類啦。好啦，我哋探討一下啦，到底咧長實係咪會做白武士咧？會救新世界定係救麗新咧？點解又會講呢兩間咧？因為咧又有新聞啦，係嘛？又話建行，又話咧11 Skies 咁樣，係嘛？呢啲新聞傳聞又好，乜都好出咗嚟啦。到底趙國雄點樣講咧？網民話咧，喂，明煲暗踩，其實又唔係淨係暗踩。趙國雄咧講嘅說話咧，關於投資呢啲白武士，我哋就睇到唔單止講緊佢有冇機會啊，而係講緊咧呢啲咁嘅物業，呢啲咁嘅情況，同埋香港經濟結連嘅一紮嘅嗰啲後面嘅一啲信息，到底係乜嘢？點睇咧？去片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 ，subscribe 我 channel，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行有餘力嘅話咧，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另外咧，我有一個最高級別嘅會員，有額外嘅內容啊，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多謝大家。啱啱琴日咧，我就做咗一條片啦，就趙國雄出嚟訪問啊。嗰啲信息量我真係好仔細講咗，但係咧呢條片咧佢比較闊啲廣啲，講佢成件事整體啊、樓市啊等等嗰方面啦。而今集咧會比較講喺佢嗰個作為長實有冇可能做白武士，同埋同其他發展商會唔會救其他發展商，或者係即係入股啊諸如此類嗰啲係嘛，買佢哋啲嘢啊 project 啊，甚至乎一齊咧發展啲嘢，會唔會咁咧？係嘛？啱啱咧就有經濟通嘅一個報道啦，我亦都攞呢個咧嚟到同大家咧即係佢一路去報道，一路去討論呢件事啊。其實一開頭咧都係啦，趙國雄咧都係話咧，其實發展商依家都好困難啊。點解啊？即係講緊咧，即係利息高企啊，8厘10厘啊，建築成本一路上升等等啦。我唔喺呢度特別講咧，因為我喺嗰集講咗噶啦。L 字型啦，L 字型啦，即係係咪七師傅嗰種係嘛？即係跌下跌下，係點樣跌法咧？佢又唔係咁講嘅，佢係話即係上下可能2-3% 咁樣嘅情況。但係點都好，佢話發展商好傷。其實咧點解要 recap 一下呢度咧？發展商好傷，而且發展商爭好多錢啊，爭好多債係嘛？我亦都之前有啲片話下年啊大鑊啊，下年係嘛？亦都講咗一條片。講翻呢個啦。呢個嗰個訪問咧，嗰個聚焦喺佢透露咧，近期確有發展商咧同長實洽談，想咧長實提供咧短期嘅周轉或者係入股一啲項目添㗎。即係叫長實做白武士啦，係咪啊？長實咧，佢話咧係持開放嘅態度嘅，仲咧真係咧有提供短期嘅融資添嘅。根據經濟通嘅報道啦，即係長實已經係有做到白武士咯，係嘛？或者係拯救咗少少啦，係嘛？但係當然啦，即係佢又冇講話邊一間發展商，冇特別去攞人哋名講出嚟啦，係嘛？或者有簽 NDA 啊，諸如此類啦，嗰啲叫 mutual 啊嘛，兩方面都唔可以啊，提供短期融資添。記唔記得咧？之前我都講話啲發展商咧，其實咧資金來源好難啦，債冚債咧變得好艱辛啊，唔係個個好似新世界大到不能倒啊咁樣，係嘛？即係有啲咧，你借錢銀行咧收緊晒，唔會再借係嘛？唔 call 你窿已經係幫咗手啦，仲要講話再借，話講緊咧要尋求一啲私人嘅渠道啦，揾長實啦。當然啦，梗係唔係唔使錢啦，當然唔係唔使利息啦，係嘛？即係我知道咧，嗰啲咩家族嗰啲咧，好多咧就借錢3唔識七嗰啲咧，我諗咧又唔係3唔識七嘅，due diligence乜都要做嘅。講緊之前啊，都要講緊10幾厘、12厘噶。你話長實係咪幫佢哋啲老友記定係點啊？幾多厘咧？真係唔知啦，係嘛？趙國雄梗係知啦，梗係唔話得俾大家聽啦，係嘛？有 NDA 嗰啲咁嘅情況。好啦，佢咧直言啦，之前我嗰集有講啦，話任何一間爆煲啊，對成個行業都影響好大噶。可以嘅話咧，就要盡量幫手啦。
大家都知啦，我都有另外一集都有講啊，即係啲下一年咧好多到期啊，即係大升70%啊，講緊啲債券到期啊，都未講緊銀行嗰啲錢啊，債券到期啊，咁啊嗰啲爆波我都分析咗，就係會即係佢哋嗰啲叫火燒價賣樓啊，係嘛，即係嗰陣時個媒體咁樣講。好啦，不過咧佢話咧暫時咧就未有入股有成交咁樣。咁啊，只係提供頭先講短期嗰個資金融資啦，因為咧佢話咧對方開價太高啊，冇達到咧長實要求嗰個投資回報嘅要求。嗱，對方開價太高有兩樣嘢，第一樣嘢咧係咪真係對方開價太高，定係咧長實依家呢個覺得依家個市價係低啲，係嘛？第二就係咧，其實就算對方可能開緊依家呢個市價啦，我講緊。但係長實咧，佢要再平啲，平好多個口價，佢先肯買啦。即係湯文亮賣嘢咁啫嘛，由高峰劈落嚟60%噶啦，咁樣賣出去要再俾人劈多40%先買啦，咁啊搞唔掂啦。咁但係其實又係嘅，如果嗱長實舐到好嘢，平嘢好平，即係話執死雞係嘛？上集我有講過，佢舐到呢個咁平嘅執死雞價。咁其實又會令到成個市場對於嗰啲價值又會大鑊嘅，行家都大鑊嘅，爭緊錢嗰啲係嘛，一樣嘅啫。所以咧企咗喺度，同埋咧賣咗俾長實嗰個錢攞翻嚟，可能唔夠冚過幾多個煲幾多個蓋係咪啊？好啦，佢再補充咧，好歡迎咧同行家一齊研究啊。當然咧要用今日嘅價錢啦。冇理由用過去嗰個成本去傾，上集都講過啦。嗱，佢話咧長實啊，亦都傾向啊投資啲單頭大少少嘅項目啊。嗱，即係咧講明啦，大雞唔食細米，即係佢一玩就玩大嘅發展係嘛？大隻嘅或者可能係咪成棟咁樣啊？你諗下李嘉誠一發展，哇，成個黃埔係嘛？即係中意玩呢啲啦。啊，例如咧收購成棟寫字樓啦，嗱都咁講啦。又或者咧做主要嘅股東，佢唔係淨係入股 support 你，即係你話咧，如果新世界要入股咧，我諗佢就變咗即係新世界變咗佢旗下嘅公司噶啦。咁鄭氏就第日難買翻呢個阿爺嘅牌匾噶咯，係嘛？即係你一陣後面再講多少少啊。所以咧佢就一攞咧就收咗落嚟，就唔係淨係咧 support 淨係資金，但係上面咧個短期融資佢又有做。嗱，咁啊講翻嗰啲 project 投資或者淨係入股一樣嘢啦。佢話如果太細太濕碎，一定唔做添啊。咁大家就知道啦，即係如果你話爭錢咧，一係你爭得金啲啊，一係你有啲大隻啲嘅嘢。咁啊嗱，跟住就係話麗新啊嗰啲係嘛，即係有講啊麗新嗰啲。嗱，先講翻麗新先。咁啊之前咧都有市傳啦，就話咧即係長實咧有興趣買麗新啊嗰個建行大廈。嗱，建行大廈咧就建行自己就有50% 股權，麗新有50% 股權。咁麗新依家咩事，大家都知道噶啦，係嘛？我唔喺呢度特別又再講咗咁多集啦。既然都咁，佢就話咧，即係當時呢個新聞報道咧，嗱長實係冇否認，係不願置評噶。之後好似有我抄翻消息咧，我見到好似有話唔係噶，唔會，唔係。係咪咧？咁我抄翻所有嘅新聞都係仲係不願置評，可能有啲新聞我留咗都唔緊要，網友話翻俾我聽啦吓。但係唔理佢係咪真定係置唔置評啦。咁呢次咧，即係媒體直情係即係問阿趙國雄啊。咁趙國雄點答咧？係嘛？嗱，市場傳出咧，長實有意收購麗新集團嘅中環嘅呢個中國建設銀行大廈嘅50% 股權啦。對此咧，趙國雄啊冇正面承認啊。只係話咧涉及其他嘅業權，不願置評啦。其他業權咪即係建行大廈有50% 啦，係嘛？嗱，其實咧呢個態度咧都反映咗一樣嘢啦。其實長實咧好似唔係冇興趣咁啊，不願置評同埋佢冇評論，趙國雄冇正面回答，亦都話涉及到其他，亦都特登講不願置評。如果冇考慮冇傾過，佢就會話冇考慮冇傾過啦，係嘛？佢有啲佢話冇傾過咁樣。咁所以咧呢單嘢似乎係咪真係傾緊咧吓？咁當然啦，佢一定係壓到係真係嗰啲叫執死雞價噶啦吓，即係唔使講嘅呢樣嘢。咁啊未來會唔會呢度就係變咗有長實嘅咧？咁啊既然中環嗰度咁多都係佢嗰啲嘢啦，係嘛？
嚇。咁啊，另外咧嗱，講翻轉頭先，其實喺呢個時候長實要入，一定要好平、好平、好平，佢先至會入噶啦。如果唔係咧，係仲有下跌嘅風險嘅，因為嗰啲發展商大家一齊拋售或者俾人接咗或者銀主盤等等一大扎嘅嘢，你睇到依家個情況，你都知係嘛？即係有機會再挫落去，咁所以佢一定要係挫到好低，即係好抵食之餘咧，個市況再向下嘅時候咧，佢都仲有一個空間喺度啊！即係我覺得佢應該係咁樣去睇啦。咁啊，跟住另外一個就講新世界啦。咁新世界之前報過啦，就講緊話即係11 Skies 啊嘛，係嘛？因為新世界一路要賣資產啊，要還債，冚債都唔係辦法噶嘛，借翻去冚你都要賣資產，都要處理嘅，係咪？咁尤其是呢度啊，有一陣後面再分析多少負現金流嗰樣嘢啦。咁啊，其實咧嗱，新世界就叫賣緊呢樣嘢啦。咁啊，記者亦都有問阿趙國雄咯。嗱，至於新世界旗下嘅航天城合作項目啊，11 Skies， 咁啊，坊間咧就傳出新世界咧想揾新嘅買家接手喎。咁既然趙國雄都講緊話，唔想嗰啲爆煲啊，又幫手啊，諸如此類啊，一定要幫啊。咁啊，趙國雄直言啦，接手咧就唔難嘅。嗱，接手唔難喎，幾多錢，幾口氣，幾犀利係嘛？嗱，150至170億，或者蝕50。你問我佢叫價依家嗱，即係佢即係就算係150至170去蝕50億啊，新世界啊！你問我佢分分鐘佢挫到落去咧80億咁上下嚇，甚至乎再少啲。但係依家咧，佢話接手唔難，即係話咧挫落去80億、90億，我諗佢都唔接啊。點解咧？嗱，呢個信息就喺度啦。佢話咧接手唔難啊，咁啊當然有錢啦，但係咧諗唔到點樣招商喎。可能其他行家咧容易啲，佢仲話咧長實咧未收到有關嘅接觸。嗱，呢度我一陣後面再同大家講啦。哇，佢咁樣講，咁啊網民就話明煲咧就暗踩啦。嗱，呢句說話其實都好關鍵啦。長實本身咧係最大嘅收租股之一嚟噶嘛。咁啊招商方面咧，其實經驗啊點會冇咧？肯定一流添啦，係嘛？佢都有商場啊。不過講時講。佢溫商場又唔係溫得幾好啊，我覺得嚇。咁啊，如果連佢都話咧諗唔到點樣招商，咁啊真係反映咗咧香港營商環境好嚴峻，亦都反映咗咧好難做啊！依家嚟緊係嘛？嗰啲商場啊等等嗰啲，再加上咧，其實我諗係咪嗰個航天城啊嗰個定位咧？喂，揾鬼去咩？喂，擺喺個機場嗰度好難搞。嗱，就好似話呢家招商，即係或者係只係得40%嘅，會唔會係趙國雄都覺得難搞咧？當然又話依家未去到嗰個階段咁樣，即係有呢啲咁嘅嘢啦。嗱，仲有再加埋航天城本身咧，其實對新世界嚟講咧係一個大包袱。接咗翻嚟，趙國雄拗晒頭，喺今天呢個經濟市況同埋嗰個咁樣嘅 location，佢根本冇得玩之餘，咁難係咪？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咧呢個係一個負現金流嘅情況啊。點解啊？因為咧新世界咧嗰張 contract 由2028年開始咧，仲要每年啊向機管局啊保證啊至少要18億元嗰個租金分成。如果咧招商唔掂嘅話咧，呢個就會變成長實嘅負現金流啊。每年18億係嘛？對新世界嚟講，當然係一個沉重壓力啊。但係對長實嚟講，如果佢接咗，哇！即係又招唔到商，又要俾呢個18億，咁點搞咧？當然啦，嗱呢個部分啊，呢個分析啊，就唔係經濟通嗰個報導，而係我同之前即係我之前都有講過，同埋啲其他媒體咁樣得翻嚟嘅，即係呢個資訊啊。咁所以咧，你諗下係嘛？好難搞㗎，佢都唔係傻仔嘛，大佬。嗱，趙國雄認為咧。呢個唔講啦，佢又講樓價嗰個情況唔講啦，即係總之庫存高好難去貨嗰啲啦。咁啊無端端經濟通又會講翻個私樓嗰度，因為我上集講過，我就唔特別喺度講私樓啦。有興趣睇翻我呢一集啦，即係呢一集啊，係啦呢集啦。好啦，好多人會問長實係咪真係唔會救新世界咧？點解我括住封面寫住括住救咧？講真。都係全部在商言商啫，咁
咁你話喂熟啲嘅或者咩嘅，可能好傾少少啦，係嘛？都係一定要係好價錢噶啦，係嘛？即係唔使諗嘅呢啲。咁啊嗱，另外咧，順帶一講開啊，新世界啊，即係長實夠唔夠等等。其實點解鄭氏家族唔夠咧？咁有好多人話，誒，點解鄭氏唔夠啊？嚇咁之前又有傳又話嚇鄭家就會即係私有化新世界諸如此類咧。好老實講，我就覺得咧，依家咧唔會搞咯。依家冇着數噶。依家鄭氏一攞翻新世界入嚟，分分鐘要800至1000幾億咁樣，要使呢大筆錢無謂啊。同埋長實都唔要啦嚇。11 Skies 其實咧簡單嚟講咧，根本嗰啲買翻嚟冇乜價值啊。咁嘅經濟嗰件嘢個定位全部即係錯嘅，冇價值，攞嚟做乜咧？招商唔到嘅，你諗下係嘛？咁即係話咧，新世界其實都有好多嘢噶嘛。係咪喺依家呢個市況，除咗呢個即係機場呢個航天城，其他嗰啲都係困難噶嘛？係嘛？所以咧，我覺得咧，鄭氏咧未必喺依家呢個時候咧使1000幾億，跟住就要攞一紮嘢翻嚟，然之後翻嚟嘅現金流同埋依家咁嘅市況唔會咯。我自己覺得鄭氏唔會，但係咧。佢係幾時會咧？我覺得佢持續啊！我估就我有機會做燈神啊！我等下其實等下睇下蕭生幾時退休咧，我先至做預測。依家咧我成日話冇水晶球，我從來唔做預測，全部都係講緊咧分析緊依家嘅新聞蛛絲馬跡嘅啫。遲啲做預測，可能有冇機會咧做到蕭生嘅1/10、1/20都好啊，係嘛？成8萬啦噶啦，我訂閱嗱，再講翻呢度啊。咁我就想講，其實鄭氏，我覺得佢好少預測，今次預測，我估佢會收新世界嘅。不過咧，到時係一個等於一個牌匾，等於一個殼，真係一個象徵性意義啊！一定係咧搞到所有嘢咧已經搞掂晒啦，債務重組晒諸如此類啊，可能象徵式，可能即係唔會依家咁樣去入嚟咯，依家咁樣去使成1000億嘅私有化咯，唔會咯之後。我諗會因為你當係阿爺咁樣，或者紀念，或者諸如此類啦總結一下啦，即係趙國雄都講明話用今日嘅價唔會用舊價嘅意思。簡單嚟講咧，即係全部都要蝕讓俾長實。咁蝕讓好正常啊，依家，但係我覺得唔係普通嘅蝕讓咯咁你咪睇下佢會唔會出手咯？尤其是依家咁多地緣政治嘅嘢。仲有上一集佢話咩大陸嘅又有繼續發展，又唔會再投地，又話俾人話囤地嘛。其實咪我記得好似話大公報咪話即係或者係話全內地點樣唔可以再同佢合作成係咪真噶？如果係真嘅，咁佢點樣又會投資落去咧？咁應該係咪假嘅咧？咁總結就係長實有錢，但係投資好審慎。你一見佢出手。即係成日話同李嘉誠對賭嘛，佢賣得出去你就知咩事啦。佢接得手，你估今日呢個錢佢會接咩？佢接得手，我諗都好問水啊，即係嗰個價錢咁但係咧即係我覺得唯一有機會可能係建行啊。建行咧，如果佢一接咧，我估嗰個價咧，我諗又可以報噶啦，即係跌幾多%諸如此類，可能咧。跌70%咁樣接啦，即係我估即係大概70%、60%咁上下啦。如果唔係，唔會接啦，係嘛？咁如果佢肯接，係咪好消息咧？都係好消息嚟嘅。如果你去到咁爛價，但係你可唔可以話壞消息咧？咪對麗新係壞消息咯。建行因為始終有間真係建行喺度租緊啊嘛，有現金流嘛，航天城仲要揾你去煩添，梗係唔搞啦，係嘛？咁好啦，其實咧。繼續落嚟咧，你就會見到會唔會第日信和長實咁樣咧，開始有啲咧併吞呢一啲地產商，唔出奇噶。你見到嗰啲即係以前佢玩電信都係啦，好中意呢個收嗰個收呢個，依家又話玩3同埋 Vodafone 收，以前又話咩 Management 等等嗰啲搞嚟搞去係嘛？即管咧，即係我覺得嚟緊咧都有啲精彩嘢噶密切留意啦。今日講到呢度啦。
唔知大家點睇啦？不妨喺下低留言啦，我都想聽下你哋個諗法噶嘛，唔一定同我一樣噶喎，大佬係咪先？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share 埋俾朋友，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可以嘅話，join埋我 Patreon啦，多謝收看，拜拜。